多謝觀看翁小 B 頻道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拍片啦，今日就介紹上次話預告嗰個京葱香辣醬肉包。嗱，而家就介紹呢個京葱香辣醬肉包啦。咁材料有，而家影啲材料俾你睇先啊！嗱，京葱醬肉包嘅材料有肉碎啦，我買翻嚟啲五花腩啊自己剁嘅，咁啊口感會好食啲。咁啲配料係京葱啦，一定有切碎晒啦，洗乾淨切碎啦，同埋薑蓉啦，主要係呢三樣嘢啦，炒呢個肉。咁跟住就加個嗱，如果食得辣嘅就用豆瓣醬，唔食得辣嘅用香嗰隻叫咩啊？有一隻叫做甜面醬，出面好多人都係用甜面醬嘅，但係我中意食辣，所以用豆瓣醬。咁有胡椒粉啦，有孜然粉啦，花椒粉啦，呢三種嘢啦，跟住有生抽啊，有老抽啦，調翻啲色嘅。咁啊，紹興酒啦，蠔油啦，主要係呢啲材料啦。一陣就準備煮呢個材料先。煮完啲材料之後呢，我會攤凍咗佢之後，先再開個皮嘅嗰個包嘅皮啦。唔講咁多，而家去炒埋佢先。好，等油滾咗先，跟住呢，落豬肉先嘅，爆啲豬肉先嘅。我今次豬肉呢係分咗兩種，一種係手剁嘅，一種係手切嘅。咁啊，有啲大粒少少，有啲係碎啲嘅啦。一陣就落埋啲薑蓉。嗱，而家啲豬肉都變晒色㗎啦，差唔多啊。咁啊，刮翻個窿出嚟，就落埋啲薑蓉，爆啲薑蓉嘅。嗱，薑蓉爆到有啲薑味啦，出咗嚟啦，有少少切落嘅。嗱，呢度落大半碗先，留翻個半碗呢，就留翻最後煮好嗰陣時，臨尾先落埋落去。咁呢就會見到你包京葱嗰啲肉嗰餡呢，就會見到有京葱㗎啦，唔會煮到淋晒啦，留翻啲。我一陣落嗰啲配料係有份量㗎，個份量就係我呢食飯嘅匙羹個份量嚟計嘅。唔知個個人屋企有冇呢隻啦，都係差唔多咁上下嘅。我冇稱過啊啲份量，但係我用呢隻匙羹嚟計嘅咋。紹興酒略兩匙羹到啦，夠啦。跟住又落兩匙羹豆瓣醬。唔食得辣可以用甜面醬啊，記住。呢個係我自己諗出嚟，我真係中意食辣，所以先試咁樣整睇下得唔得。跟住呢，落蠔油。好啦，蠔油落完，而家就落生抽兩匙羹。老抽就隨意啦，睇色水嘅自己。我就覺得一匙羹夠㗎啦，我唔想咁深色，唔想咁黑。哇！真係夠晒一匙羹都夠晒色啦，我都唔使啊。哇！好深添喎啲色，我落少啲喎。好啦，跟住落埋啲胡椒粉啦，係咁意啦，兜兩圈啦。花椒粉呢啲係我個人喜好啊。咁啊，又落一紮仔啊，落晒落隻殼嗰度先。好，係咁意差唔多啦。咁咧孜然粉。食落去好香啊！呢個包啲餡。跟住加啲糖，
呢個餡咧唔使落鹽噶啦，夠味嘅，我已經試過。攞呢個細匙羹啦，落少啲鹽，差唔多啦，夠啦。而家落埋個糖，幫佢試下味先啊，穩陣啲。試下味先，夠晒味。嗱好啦，而家最後嗰少京葱落埋去啦。嗱，基本上呢度可以熄火啦，都要兜埋佢得噶啦。我而家熄咗火噶啦，就係兜勻佢。咁咧，到時你會見到有啲京葱喺度白色噶啦，真係。跟住就攤凍佢，一陣就攞嚟包落嗰啲餡度。咁啊，完成咗啦，幾香。好，一陣整埋個麵皮先。好啊，而家就介紹嗰個醬肉包嗰個皮啦。呢度有300 gram 嘅麵粉，低筋麵嚟嘅，我用。咁咧，呢度有150 gram 嘅水，可以多5 gram 或者少5 gram 都冇問題嘅。每個麵都唔同吸收水分。咁我呢度有酵母啦，5個 gram 啦。我呢度有豬油，我落咗10個 gram，因為我自己整嘅啲豬油。如果冇啊，唔可以唔落嘅。糖就落咗10個 gram 啦，即係10克啦，都係。咁泡打粉咧落咗3克。呢兜呢個就係啦，白色呢個。咁呢一陣我就會將啲嘢倒埋落啲水度嘅。酵母，如果你想佢快啲發咧，個酵母可以用溫水會快少少嘅，但係我唔使啊，我用呢啲咁得。酵母落咗啦，泡打落埋啦，糖啦可以落埋落去攪乾淨嘅啦。咁到豬油啦，哎呀，豬油我落錯咗地方添，應該落喺啲粉度嘅，可以一陣先落嘅，不過我落咗算啦，冇問題嘅。咁咧就喺呢度將啲酵母啊同糖啊，豬油落咗落去就冇辦法啦，落錯咗都係倒落去嘅，唔驚嘅。將啲酵母咁樣就慢慢落，咁咧就喺度攞筷子攪勻佢啦。搞到佢啲粉粒咧差唔多冇乜咧，就可以用手落手搓咯，用手搓。好啦，個面都差唔多啦，用隻手係咁搓啊，搓到靚啲先，跟住先擺落嗰度，就可以嘅就盡量扯開嘅都好似啲扯麵。搓靚少少先，跟住再醒佢，陣間好快。好啦，而家嚿麵醒咗20分鐘到啦都，我望落個面都大咗少少有，好，咁就攞出嚟啦。而家搓翻長，咁咧我就攞咗個磅喺度。20 gram 一粒，好啦，呢度就唔拍咁多，等我整好晒20 gram 一粒先。
嗱，而家啲麵俾我切晒出嚟啦，有總數咧20 gram、20 gram 至22 gram 嘅啲紙，就總數攞到出嚟有23粒。咁如果我哋包得慢咧，就冚住佢啦，唔好俾佢吹乾啦。因為我其實都好耐冇包噶啦，我都唔係好熟，即係咁以包俾你哋睇下啦，染燒粉啦，邊要薄咯，中間厚。中間呢個位咧係要厚翻少少嘅，嗰啲邊係薄啲嘅。咁咧頭先我就爆咗一隻試咗先，因為太耐冇包啦。咁啲餡咧就自己唔好擠咁多落去咯喎，如果包得唔係咁叻，太多餡好難包嘅。咁呢啲醬肉咧就我頭先整好咗，擺喺雪櫃嘅啦。呢啲個個包法都唔同啊。摺嗰陣時咁樣啦，一下一下咁摺咯，都唔會好難嘅。唔識摺就慢慢摺，我都係慢慢摺，太耐冇做啊，我都。咁樣跟住，如果你驚啲餡咁，你咪攞手指篤一篤佢咯。嗱，咁樣轉轉轉，冇問題嘅。咁樣嗱，個個收口都唔同嘅，冇所謂嘅，隨自己中意。俾佢包到尖尖地咁樣，嗱，幾好睇，係嘛？多包就得㗎啦，自己可以試下㗎，慢慢。嗱，呢度大家自己預翻啲位啦。嗱，我呢碟嘢我就蒸7隻啦，應該都夠位嘅。再大隻啲又唔得㗎啦。咁我一陣再包埋嗰啲先啦，我都唔等得咁耐啊，因為我驚佢發緊咯。咁我再包埋先啦，一次過蒸完之後先再俾你哋睇啦。嗱，而家包咗呢度有7隻，呢度又係7隻。咁一陣咧就喺凍水滾，即係開火計啦。凍水開火計之後咧滾起之後計10分鐘蒸佢，咁啊熟㗎啦。咁咧點樣睇個包發好未咧？就係咁，個包咧會輕身啲嘅，係咪？你撳佢咧，佢會回翻彈翻咧，咁就證明佢係發好咗㗎啦。嗱，呢隻都係㗎，呢隻我一撳佢咧，佢係識彈翻上嚟嘅。咁咧，其實呢一批而家可以攞去蒸㗎啦。嗱，而家中火，唔係而家開火啦，凍水嚟嘅，照計。咁一陣等佢一滾開始計咧，就10分鐘就得㗎啦。一冚蓋。如果有竹蓋最好啦，因為有竹籠蓋咧，啲倒汗水唔會整到個包啊。咁我都試咗用呢個，都 OK 嘅，啲包冇問題。咁一陣就留意住啲水滾啦，或者你買個鬧鐘仔校住時間。嗱，啲包蒸好咗啦，呢啲就係蒸咗10分鐘多少少啦，佢焗一焗佢先至開，唔好咁急喎開得。如果唔係呢啲倒汗水滴咗落個包就好樣衰。哇啦，搞掂啦！哎呦，好彈啊，好蓬鬆啊！睇下面嗰層先，哇，好熱！有啲咧隻邊咧薄得滯啲皮啊，露咗啲餡啊有啲，但係整體上都係 OK 嘅。嗱，咁我攞一隻試下先啦。嗱，啲包喺度啦，攞咗，睇下，打開有冇肉汁先。哇，都好濕潤喎，流晒出嚟。試下有冇食先，熱辣辣而家。哇，好香啊！好味。
皮又薄，啲皮好薄啊，正。哇！大家有興趣試下咁樣整，真係好正，唔錯。希望鍾意我視頻就訂閱我視頻分享，多謝晒。拍到呢度啦，咁食埋呢個，好啦，拜拜。